各位標迷你哋好啊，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。咁啊，而家下晝嘅5點零鐘啊，我相信咧好多標迷咧都放咗工啦嚇，今日會提早收工啊。咁啊，豬仔咧嘅都係仲係喺公司嘅啊，咁啊等緊啲標迷過嚟。咁啊，趁有啲空檔啦，頭先好忙啊。今日第二條片嘅推介係一隻 Minitree 嘅一隻 NOS 喎嚇。咁啊嗱，Seiko 5仔舊裝精工嘅軍標仔啊，舊盾牌嘅。咁啊，如果有印象嘅標迷咧，我應該幾個禮拜前咧就介紹過綠色啦，同埋呢個卡其色嘅。咁今次咧就有個標迷咧就之前咧就想我訂呢隻海軍藍色啊，咁終於揾得到呢隻舊裝精工啦嚇。如果新裝新 logo 係容易啦，簡單啦，非常之易揾。呢啲舊裝嘅軍標仔咧係買一隻少一隻，因為舊裝5仔盾牌咧已經係停產款嚟㗎啦。咁啊配搭咗呢個 Lato 標帶啦，7S 嘅26嘅機芯，21石嘅全自動機械機芯。咁你見到佢做咗藍色嘅 dial 啦嚇，藍色嘅標盤，咁配搭咗咧阿拉伯嘅數目字，裡面咧就係12 1 2 3 4 5 7 6 10 11 12嘅數目字嚇，咁啊冇3嘅。咁啊另外外面咧就係50 20 25 30嘅嚇，咁啊做咗一個咧軍標仔嘅其中一個特色咧就係做咗噴砂嘅外殼喎。你見到佢咧做咗呢個防反光嘅噴砂外殼，咁啊啞銀色嘅。咁啊軍標仔咧如果做反光嘅話咧就好容易俾敵人睇到你個位置嚇。如果你個標殼做令身嘅話，咁所以通常都做行砂嘅啞砂嘅外殼。咁標冠嘅位置咧就擺咗喺4點位置，做咗床標冠嚇，床的嚟嘅。咁呢隻軍標仔咧好有味道。點解咧做咗細標徑嚇？咁佢大咩？佢嗰個直徑咧只係講緊係37mm 嘅標徑啫嚇，37mm 嘅標徑嚇。咁標腳嘅位置都做咗噴砂啦，延伸到側邊部分都做咗噴砂嘅。咁玻璃咧就配搭咗礦物水晶玻璃標面。咁標帶方面咧就做咗一個 Lato 標帶，咁啊車咗皮隔窿窿。另外咧一頭咧就係2個不鏽鋼嘅一個圈仔啦、油環啦，同埋一個不鏽鋼嘅針扣，上面都有 Seiko 嘅 logo 喺度嘅嚇。咁都係做咗行砂嘅。咁我睇埋標底先。嗱標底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啊。咁啊底蓋咧就係做咗寫住咗呢個21石啦嚇，跟住咧寫住咗呢個 7S 26C 嘅機芯啊嚇，跟住寫住咗 water resist 嘅嚇，生活防水嘅。咁啊透視嘅底蓋啦嚇，咁啊非常之靚仔啊！好，咁啊嗱，呢個咧就做咗呢個標盤咧，你見到啲指針咧，仲咗菱形嘅指針喎，特別啲個指針刀。咁時分針咧加埋刻度咧嚇，都大有夜光。秒針咧就個末端有夜光，頭咧就用咗呢個紅色嘅指針頭啊。咁白底黑字嘅星期日曆槍，清晰易睇嘅。雖然細標徑嘅，但係嗰個日曆咧都好清晰易睇到啊。咁啊時分針加埋秒針加埋刻度後面嘅點點，都大有夜光啊。個夜光都幾光亮喎嚇，幾光亮嘅，冇因為佢而舊裝呢個夜光就渣。雖然佢唔係潛水錶，但係個夜光都好光亮嘅。咁呢隻錶咧就做咗呢個3ATM 啦，生活防水，洗手可以嘅。好啦，咁啊試下剔起個錶冠先。嗱，床錶的咧就要俾啲力剔起個錶冠。嗱，膠就冇問題嘅，佢冇手上鏈嘅，全自動上鏈嘅機芯。咁啊冇停秒功能啦，7S 嘅機芯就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，半格我哋校嗰日曆槍嚇，半格我哋剔翻入去先。好。半格我哋校嘅日槍，向下轉校英文就跳英文啦，校西班牙文就跳西班牙文。好啦，向上轉動校星期，校幾多號？係啦，嗒嗒聲嘅一格格條。咁白底黑字都清晰易睇嘅，同個標盤嘅藍色咧做咗一個強烈嘅反差嚇。咁啊同埋都係做咗白字咧，都好清晰易睇。雖然細標徑啊，咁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細標徑嘅軍標仔先有味道嘅，大隻咧反而係啲 pilot 標啊、潛水標咧就大隻啲有味道。咁呢啲軍標仔咧細隻先有味道嘅嚇。咁啊60 gram 嚇，60 gram 嘅重量嚇，60 gram。另外咧嗰個直徑方面咧，睇下同佢官網一唔一樣啊？37mm 度標徑嚇，咁我度出嚟就係37mm啦。厚度方面咧10.2mm 嘅厚度，而甩 to 甩咧就去到42.5嘅。咁好啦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cm 手腕先。好，戴上去 feel 下先啊！好，戴上去咧就嘟個感覺係點先？試一試先。好啦，戴上去豬仔14.8cm手腕，哇，好靚仔啊個感覺。好啦，呢隻 Minitree 嘅一隻海軍藍色嘅軍標仔啊，咁啊嗱，呢啲軍標仔咧真係咧隨緣嘅啦，只能夠講隨緣嘅。新裝嘅新5仔嘅軍標仔咧就
經常會攞得到啦。呢一啲舊裝嘅軍標仔咧，如果你見到嘅話咧，真係中意嘅話咧，千祈唔好考慮嚇，因為咧一嚟價錢唔貴啦嚇，好負擔嘅嚇，講緊係900蚊有找嘅。咁啊二嚟咧就係咧佢真係買一隻少一隻㗎嚇，舊裝精工五仔嚇軍標仔。好啦，咁啊如果你仲未收藏咧呢個舊裝五仔嘅軍標仔咧，不妨留意下呢隻。又或者你真係想擁有一隻停產款嘅咧，呢一隻可以從呢一隻入手。好啦，咁豬仔推介舊裝嘅軍標仔嚇，呢隻41小時動力儲能7S26嘅機芯嚇，豬仔推介898蚊嚇，898蚊一隻 miniature 嘅 NOS 嚇，海軍藍色嘅標盤。咁希望你中意豬仔今日呢個中秋推介嚇，中秋嘅第二擊嚇。咁啊好啦，咁我相信好多標迷咧今晚咧都會同屋企人食飯啦嚇。咁啊中意條片嘅標迷咧就唔好錯過我嘅推介啦。咁啊心動嘅你即刻行動，可以喺標題嗰度揾我 WhatsApp 電話 WhatsApp 我又得，打俾我都得，好冇？話俾我聽你中意隻手錶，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店攞。好啦，中意條片嘅記得俾個 like 讚下我哋下集見啦，中秋節快樂！